大家好，我係 Grace，香港人在美國。美國人在美國。係啦，波士頓終於開咗第一間嘅 Pop Mart，咁咧即是話咧，我哋終於有幸咧可以走嚟買由農家星畫嘅嗱 Labubu 公仔，同埋佢 Monster 系列，咁仲有其他咧一系列嘅公仔，咁頭先嚟到條隊就唔係好長。等埋朋友親戚一齊嚟嘅時候咧，咁就排咗一陣隊啦。咁就終於入到嚟，順便帶大家睇下不過呢個 Pop Mart 就開咗喺Natick 嘅 mall 入邊，行下街睇下嘢。好啊，開嚟睇下。哦，有收穫，有啲咩咧？哇！點解有一個袋嘅？係咧，我哋頭先去買咗新系列嘅 The Monster， 1am 凌晨1點鐘有啲咩啊？瞓緊覺嘅Labubu係咪好得意咧？哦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哦，呢個係 Huggy Time，呢個咧就係有絨面嘅Labubu，摸落去咧好舒服。同埋咧有個膠公仔嘅面，非常之得意。仲有睇下先啊，OK，加星個名喺下邊，OK。咁同埋之前嘅Labubu咧，亦都有，加星個名喺隻腳板底嗰度。OK，不過咧可能因為耐咗，初買呢一個嘅時候咧，個 QR code 咧。就可以去到 Pop Mart 嘅網站，咁依家咧 scan 嚟 scan 去都 scan 唔到，不過個盒咧都仲可以 scan 到嘅，就可以去到咧 Pop Mart 嘅網頁啦、首頁同埋佢嘅 FAQ 個版啫。咁今日其實去 Natick Mall 咧，最主要就係咧去 Uniqlo 想買有Labubu樣嘅衫，咁結果咧弟婦話俾我聽，原來咧。Pop Mart 已經喺 Natick Mall，即是話咧波士頓以西有大概半個鐘頭車程嘅 mall 度已經開咗個鋪頭，咁所以今日咧就順便去睇睇啦。排咗一陣隊，咁入到去睇，仲買到心頭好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好開心啊，仲有好得意啊！實在又係真係幾得意嘅。好啦，今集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開開心心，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